你媽電話啊？你鬧邊個？你阿媽打電話俾你啊？你幫我接得啦，都結婚咁多年啦，仲分你阿媽我阿媽，乜我阿媽唔係你阿媽咩？你阿媽又係我阿媽，我阿媽又係我阿媽，咁我唔係咁叫點叫啊？你應該叫我哋阿媽。咁啱先，我哋阿媽打俾我做乜嘢啊？我哋阿媽叫我哋聽日翻去我哋阿媽屋企食飯喎。我哋阿媽打電話俾我哋之前，我哋阿媽又係打電話叫我哋聽日翻去我哋阿媽屋企食飯，仲話我哋阿媽包啲餃子好好食，叫我哋下次翻去我哋阿媽屋企嘅時候，快啲翻嚟俾我哋阿媽食下。我哋阿媽曬啲臘腸，叫我哋下次翻去我哋阿媽度嘅時候，記得攞啲我哋阿媽曬嘅臘腸俾我哋阿媽食。咁我哋聽日究竟翻去我哋阿媽屋企，定係我哋阿媽屋企食飯啊？一係你打電話俾我哋阿媽，問下我哋阿媽啦。我究竟打俾邊個阿媽啊？我哋阿媽咯。你剛先講我哋阿媽曬啲臘腸俾你阿媽，定係你阿媽曬臘腸俾我哋阿媽？結咗婚咁耐啦，仲分你阿媽我阿媽嘅咩？我阿媽唔係你阿媽咩？